出嚟俾大家睇咧，係加咗水先。好薄。係啦，咁我哋而家會用翻個90度嘅熱水啦，會放落我哋個玻璃瓶度嘅，係啦。咁阿 Henry 而家會放緊嗰個熱水落去嘅，咁小心熱啊嚇！放嘅時候，咁大家注意翻熱水啊嚇，放嘅時候要小心嘅。咁樣。係啦，你見到會係一個半透明狀啦，係啦，咁我哋都會用個攪棍去示範俾大家睇翻嘅。咁你見到個熱水係相當之熱，大家小心啊嚇！做呢個動作之餘，係啦，咁而家咧咁會model 啦，會幫用緊我哋個 mask 㗎啦，會慢慢你見到咧，成兜水咧會變咗藍色嘅。咁藍色係個精華嚟㗎啦，係啦，咁已經可以搽落身體裏邊啦，係啦。咁 Henry 你係咪有試過咧？佢會變咗藍色嘅精華之後咧，搽上身，你係有啲咩感覺？可唔可以講一講啊？有啲滋潤嘅感覺，即係好似搽精華咁樣。好似搽精華咁樣，係啦，即係又係唔會 body lotion 咁立啦，亦都可能會比精華嘅質地好清爽啦。係啦，係啦，咁搽落去就唔會話立黐咯，係咪？但係要溫馨提示大家嘅，因為咧你嘅水加得多或少，其實都會影響嗰個黏稠嘅程度。咁我自己就唔中意太黏嘅，咁所以我加嘅水咧會比啱啱多至少1至2倍，甚或更多。咁就會咧可以唔需要沖洗都 OK。但係如果你係可能係一啲最近嘅呢個天氣啦，係啦，開始都。所以咧，咁如果你可能比較濃稠啲，可能就真係需要洗一洗、沖一沖嘅，係啦。咁頭先我再加多咗少少水啦，咁佢就會好溶啲嘅。咁就而家個狀態咧就係直接可能變咗藍色個精華啦，咁可能我哋而家直接可以試上手俾大家睇下，但係小心啦，因為本身個熱水會有少少熱，咁可能而家搞咗一陣嚟講都可以係冇咁熱㗎啦。咁 Henry 而家會做翻個示範啦，咁直接會搽落嗰個手背個位置嗰度啦，係啦，做翻一個滋潤性嘅。你見嗰個質地咧係精華，即係平時敷 mask 搽，尤其是啲保濕 mask。就係嗰種質地咁都可以全身去用翻啦。咁頭先 Henry 咧就話，依啲天氣嚟講，佢就會中意翻一個比較爽身啲嘅質地嘅。咁我咧都可以近距離咁樣俾大家睇下咧，佢呢個質地咧係可以溶到稀嘅，係啦。咁如果冬天嘅時候咧，咁可以結翻少少嗰個濃度都可以嘅，做翻個滋潤性。咁隨大家。咁所以個 mask 咧係可以直接溶解咗，係啦，咁可以推。咁當然啦，係啦，你吸收完之後咧，其實咧用個紙巾咧一抹咧就已經 OK 嘅啦。咁直接可以用翻咧普通嘅濕紙巾啦，咁都可以直接啦。去可以抹翻乾淨都可以㗎啦。咁有時如果覺得咧，其實都唔會覺得話太立，直接唔需要抹都 OK，可以直接可以瞓覺啊，或者可以出街佢都可以㗎啦。係啦，就會好清爽嘅。咁如果你敷完之後咧，你會覺得個皮膚咧會光滑啲嘅，同埋會白淨啲嘅，係啦。咁所以就會有呢個特別嘅好處，係啦。咁用完 mask 就唔需要掉。直接就可以去搽翻我哋嘅精華啦，係啦呢樣。